哇！嗰陣時我成個人咧好似世界末日咁，即係成唔相信啊，因為即係話唔會咁巧係我咁啊，真係發生喺我身上。我話死啦，醜婦都要見家翁啊嘛，咁我於就話咗俾我屋企聽，我諗住我屋企抨我醜噶啦，唔俾我翻屋企嘅。點知調轉咗，唔係我姐姐啊，我哥哥好鼓勵我，佢講出嚟唔係殺人放火，只不過係個病啫嘛。我同我屋企晚晚同台食飯，佢哋冇事喎，我會好開心去珍惜每一日每一分鐘，唔好咁多性伴侶啦，戴安全套，驗血，唔好排斥愛滋病人，俾啲關懷佢哋，了解多啲呢個病嘅原因，係我就好衷心。就算我唔響呢，我離開咗呢個世界，我都 keep 住帶着呢個信息俾日後嘅人知道，係我嘅一個心願嚟嘅。